check out 咗啦，而家咧就仲有大概6個鐘頭到啦，先至要出發去機場，咁所以擺低啲行李就行一陣先出去，跟住先再翻嚟嗰度拎翻啲行李，再出發去機場。今日冇落雨，好行好多。星期六亦都好清靜，啲人應該都未起身㗎啦。個國家咧成日都可以擺一啲特價產品咧喺一個區度俾你哋去買嘢，但係多數都係一啲零食咯。咁佢真係減幾多喎？30% off 啊，有啲去到50% off， 好似有見過。我係有印超啊，印度超市啱買咗個瑞士朱古力，有試下呢個 KAGI 呢個牌子，食落咧就係有一似 KitKat 咯，佢係瑞士嘅 KitKat 咁樣，又係長條形，一模一樣。咬落去又係呢一個鬆化餅咁。間鋪頭咧係 Transit 啦，琴日入咗一間好大嘅鋪頭，都係呢間鋪頭名嘅，但係呢間咧就係 Outlet 嚟嘅。咁啊，佢全部嘢都特價啦、減價啦。佢賣嗰啲呢度賣嗰啲產品咧，國家賣嗰啲產品咧，全部都好 colourful 嘅，就唔係好似英國咁樣嘅。英國係全部都係黑色，呢度好多顏色。震撼啊！呢度咧有啲Outlet產品咧係1或者2嘅瑞士法郎，全部都係帽嚟嘅喎。今日咧我哋又嚟到琴日嗰個餐廳嗰度食嘢啦。咁啊頭先用 Google Translate 咧就睇到究竟佢有3個價錢係咩意思？原來就係解係外人啦，唔係，應該係第一個係 SSB 嘅火車員工，第二個係 shop 嗰啲員工，樓下商場嗰啲員工，第3個咧就係外人入嚟食，就係最貴嘅。咁咧，我哋今日咧就係揀咗一個雞扒、薯仔，同埋呢個都係薯仔，我諗。咁佢會跟個湯嘅，然之後咧就係有個麵包啦。佢話係一個餐就會跟一個湯跟麵包，所以琴日應該係拎少咗一個湯。啱啱試咗2啖啦。呢個原來係蘿蔔嚟嘅，佢係有啲咖喱汁咁嘅嘢咧，就係煮，但係佢唔係好強咖喱味，好食啊！呢個蔬菜，跟住呢個雞啊，咁好似睇落平平無奇，但係佢係超級彈牙。咁啊薯仔又正常啦，但係佢全部都係有皮細嗰啲薯仔咧，就都好腍嘅，一啲都唔硬。咁另外呢個湯咧就係菜湯咯。呢度啲餐咧好健康喎，有肉有菜有湯又有薯仔俾你。湯咧就係嗰啲豌豆啦或者豆啦，豆湯加一啲蔬菜，好濃嗰啲豆味。喂，咁多人行落嚟，一定係一啲旅遊景點，咁我哋而家都上去啦。係有古怪，你又上咗呢一個蘇黎世之巔啊！呢個山咧叫做Linha Hill，咁可以飽覽呢一個蘇黎世嘅城市景觀。前面就係嗰啲團友啦，喺前面喺度睇緊風景。呢個位咧比較搞笑嘅，上到嚟咧就只係可以睇到一邊嘅風景咯。咁另外邊咧全部都係樓嚟嘅，就睇唔到噶啦已經。好，循例上嚟都影翻張相。都遊客都係上到嚟咧影張相就走啦，因為都唔太多嘢睇。睇完呢一個山頂免費嘅一個觀景台之後咧，咁我哋就去翻大街嗰度 shopping。個位置影相係咪有標啲？呢度咧係黃色區域嘅底底啦，佢已經唔係黃色啦，因為點解？全部鋪頭都係名店啊 ，Rolex 啊，Jimmy Choo 啊嗰啲鋪頭咁啊，已經超出咗呢個購物區範圍。一入嚟朝一朝聖先，行到攰啊，坐低食個包，食個朱古力。啱啱食咗一個係芝士粟米批，都唔差嘅，凍咗少少。如果係整翻暖咧，係會更加好食。
全日都落雨啊！行完嗰個大街依家都冇咩收穫，全部都係名牌。咁啊，早啲翻少少行，慢慢行翻去啦，就出發去機場啦。依家咧就翻到去酒店對面啦。咁啊，去 Co-op 嗰度買定啲嘢食先，一陣去到機場睇下有冇嘢食，驚冇嘢食啊！跟住依家咧見到一個瑞士特產啊，三文治嘅吞埋呢個係咩啊？三文魚三文治壽司，但係佢又係一個飯團咁嘅嘢，包住個三角形嘅紫菜，但係佢係三文治咁嘅形狀，勁搞笑。幾多錢啊？呢個冇錢。佢其他嗰啲咧都係屬於正常少少嘅，呢個就係正常嗰啲正常嘅呢個就係屬於正常嘅飯團咯。我自己覺得咧 Co-op 佢買呢個熟食有呢隻雞咧係幾正嘅，咁當然佢貴過 Costco 啦，但係唔差嘅真係。呢個 pizza 未試過，咁都少貴嘅，咁所以我覺得食嗰啲法式麵包咧係抵啲啦。我依家已經係先進到自己網上 check in， 跟住再嚟呢一度咧就係自己 print 嗰個 luggage tag， 就可以去一條 fast luggage queue 嗰度，就係放行李。個係叫做 fast bag job 啊，咁我就編好自己綁好，跟住就擺上去。正常咧就會係咁長嘅龍啦，就自己有人幫你做 check in 啦，跟住編 luggage tag 啦，跟住就係擺上去運輸帶。依家咧就係你自己 check in， 自己編 luggage tag， 嚟到呢度編 luggage tag 嘅，跟住之後咧就自己擺上條帶嗰度啦，搞掂。短好多條帶。大細個機場咧係一出嗰個安檢個位置咧，已經係呢一間 duty free 啊。咁見到咧係好多鋪頭可以行下嘅。啱啱買咗個外賣食啦，咁啊有腸仔同埋呢一個係洋葱薯仔，同西班牙嗰個洋葱薯仔咧好似嘅個味道。咁啊〜佢呢個係18個幾瑞士法郎，佢嗰啲蔬菜咧就可以任夾嘅，同埋嗰啲意粉啊飯啊都可以任夾嘅，咁只要執滿呢一個兜兜就得㗎。咁啊都幾好食，唔係話太貴咯。機場嚟講一兜咁樣嘅嘢10幾蚊係好抵。食到個腸嗰部分啦，個腸係好煙韌嗰隻。但係唔係話好硬嘅，係得個腸好香，煎得好香嘅。好唔夠喉啊！再食埋呢一個麥當勞嘅 Happy Fruit， 佢係蘋果溝香蕉溝啤梨嘅一個打爛咗嘅一個蓉啊！心燙機咧都幾爆下。包咧係 Co-op 買嘅，咁咧我以為佢係好硬啦，又冇乜味嘅包嚟嘅，估唔到佢嗰啲果仁咧好香喎，跟住個包少少硬啦，再加埋嗰菜咧，哇超級好食！最重要係咩啊？佢仲有芝士啊，芝士加番茄，無敵啊 ！Co-op 瑞士 Co-op 嗰啲包咧真係好正。佢咧硬得嚟咧係唔戒口嘅，英國嗰啲咧一嘢戒爆晒你個口，流晒血啊真係。Your life jacket is located under your seat. Pull the life jacket over.